咁我而家係讀緊咩咧？我讀緊港大中文教育嘅，就係呢一個。OK，咁一個好簡單嘅自我介紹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咁然之後，後面有一份出師表嘅小練習啦，我哋陣間臨落堂嗰3個字左右就會做咗佢，同埋我會貼少少出師表嘅題嘅咁樣。咁然之後，戲肉就係呢一個啦，我哋今日會教呢一份文言文嘅試堂筆記嘅。咁我而家大概俾5至10分鐘時間，你哋望一望呢篇嘢先。咁然之後，我就會開始解呢兩段。咁同埋題目嚟講，可以查。好，繼續。條題目係冇出錯嘅嚇，但係純粹係呢兩題同其他題目有少少重複啫。咁好，繼續。咁然之後咧，呢啲題目，喂，sorry。然之後呢篇文咧，我會俾5至10分鐘你哋去望一望先嘅。咁然之後就繼續解。大概去到47分嘅時候，我就開始解。你望一望先。咁俾個少少提示大家啦，就係呢一篇嘢咧。嗱，我哋做卷嘅時候習慣咧，係應該係要睇嗰條題目先，睇個標題先嘅。咁個標題可能物君堂呢幾隻字係比較抽象啦，我哋暫時之間係估唔到物君堂係咩嚟啦。但我哋可以睇到個記字。咁個記字係咩咧？通常記字咧背後係呢一篇文入面係帶出咗啲思想嘅，可能係批評啦，亦都有可能會係讚賞啦。例如話我哋讀過一篇咩咧？《刺得西山宴遊記》，我哋有讀過啊嘛。咁個記當然喺《刺得西山宴遊記》入面呢一個係一個遊記啦，但係佢唔單單係一篇純粹嘅遊記，就咁話自己遊山玩水噶嘛。佢係透過寫遊記，其實係帶出一啲佢對於官場嘅一啲反應啦。可能佢覺得自己係比較特立獨群啊，或者佢係唔想再次去進入呢個官場嘅黑暗啊咁樣嗰啲。咁呢個就係記嘅呢種文體嘅特殊嘅地方所在啦。咁所以我哋只要睇呢篇文嘅時候見到個記字咧，我哋就主要去集中去揾佢係有乜嘢去讚咧，定係有乜嘢去彈咧。咁我提埋你就係呢篇文咧，佢係想去讚賞嘅。佢讚賞咩咧？佢讚賞竹嘅。咁我哋應該去集中精神去揾佢讚賞咗竹啲乜嘢咧？咁樣好，咁我而家開始解啦。咁首先我哋睇呢啲文言文之前咧，睇呢篇文之前咧，我哋應該係望一望條題目先啦，望一望啲題目先啦。咁你會見到通常頭幾條咧，就有一啲詞性啦，或者一啲問到詞義嘅一啲題目嚟嘅。而家考評局咧，好少會再直接出一隻字，然之後側邊俾條橫線，你要你去寫嗰隻字係咩意思？因為嗰個玩法就太簡單啦。佢而家好興咧，就係會將4個好混淆、好類似嘅字擺埋一齊，然之後就去問你呢隻字點解。咁陣間再講。咁呢一題都係一個詞性詞義嘅題目啦。OK，咁之後再落就好常見嘅手法問題啦。冇手法之後咧，就去到呢個文章內容嘅問題啦。咁內容咧，呢就係問基本嘅內容嘅，多數都係問緊需要你去語譯咁解嘅啫，唔會話好困難或者好刁鑽嘅問到。你只要睇得明基本嗰篇文講緊啲乜嘢咧，都應該會答到呢啲題目嘅。咁然之後再落啦，呢啲是非判斷題啦。嗱，你要留意翻咧，而家考評局已經係唔會再出無從判斷嘅啦，因為佢知道冇人會再答無從判斷，所以就剩翻正確同埋錯誤啦。咁呢一啲是非判斷題咧，要盡量去啱，因為我哋答啱是非判斷題係好幫助到我哋之後去答其他題目，因為佢係呢正確錯誤呢啲題目係點講咧，係好直接影響到你其他答案嘅判斷嘅。之後最後啦，通常壓軸最後嗰兩題咧，就係唔單止係內容啦，會有一啲歸納上面嘅需求啦。咁呢啲係最深嘅題目啦，同時都係最多分嘅題目，即係可能4分6分都會有嘅。咁有機會係出表格啦，或者有機會咧就係 mix up with 一啲其他你讀過嘅文章嘅一啲概念嘅。咁我哋之後會講。咁而家咧，我就會開始解呢篇文啦。咁但係因為第一題已經同第一段係有關，所以我點都要講一講第一段嘅啦。天下茂蔚而心不服，個茂字點解？咁首先咧，我哋第一件事就係睇下呢個讀出嚟順唔順先。
如果你話得啊，讀出嚟順唔順咧？如果你話天下容貌敬畏，但係心裏面係唔服嘅，咁其實係唔順嘅。讀出嚟至少唔順先啦，然之後再話天下外表敬畏，但係心裏面唔服，其實呢一個都係唔順嘅，所以我哋係可以查呢兩個先。然之後剩翻表面上同埋假裝，天下間嘅人表面上係好敬畏嘅，但係心佢裏面係唔服嘅，感覺上係比較順嘅。天下間嘅人假裝好敬畏，但係心裏面係唔服嘅，呢兩個聽落都係比較順嘅。咁我哋點樣判斷邊一個係啱咧？首先，貌字呢個字絕對係可以衍生到容貌、外表同埋表面上呢幾個先啦，就難啲去衍生到假裝呢一個嘅。另一樣嘢就係啦，表面上呢個字咧，其實係一個好客觀嘅形容嚟嘅，因為佢只不過係一個外在表現嘅一樣嘢啦。但係假裝咧係一個動作嚟嘅，係一個比較主觀嘅動作嚟嘅。點解話佢一個比較主觀咧？因為你做得假裝，其實你就有一個含義，就係話佢欺騙啊嘛。假裝就係一個欺騙嘅行為嚟噶嘛。我哋睇翻原文，蘇軾係唔係想話啲老百姓去欺騙一啲地位比較高嘅人咧？其實佢唔係喎，佢就係想講一個現象，就係啲人雖然個表面上好似係好敬畏咁樣，但係佢心裏面係比較唔服嘅。或者我哋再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咧，我哋界開嚟睇，其實呢度係一個咩咧？呢個對比結構嚟嘅。所以貌畏同心不服呢個貌配表面上咧，先至可以完成到呢個對比結構。假裝係完成到對比結構嘅。所以我哋無論從呢個結構上面啦，讀起上嚟順唔順上面啦，同埋佢呢個客觀主觀上面咧，都係指向表面上先係正確答案。所以呢個正確答案係 C。OK， 然之後我就會開始解呢兩段啦。首先，我哋必須要搞清楚禹可係一個人嚟嘅嚇。如果你一開頭已經唔知禹可係一個人嘅話咧，你後面就出晒事。咁禹可係一個人啦，佢點樣咧？端正而文，明哲而忠。咁我哋頭先睇過後面啲題目咧，都知道佢冇一個嘢係真係問緊禹可個人個特性係點樣嘅。所以咧，呢啲我哋只需要略懂一二就 OK，佢知道佢叻就得嘅，唔需要太詳細了解佢係做乜嘢。然之後士喺好多文言文都會見到啦。士係咩嚟嘅咧？士人即係當時嘅讀書人。咁士人會點樣咧？修潔博習，跟住又招積點，都係知道佢會做好多嘢啦。我哋唔需要太詳細去理解做乜嘢啦。佢就係做乜嘢咧？以求交於禹可。咁我哋見到個以字就要警醒少少啦。因為個以字係咩咧？以係一個介詞嚟嘅。喺文言文嘅介詞咧，呢一個係會表示咩咧？目的，即係後面佢做咁多嘢係一個目的嘅，就係為咗去交於禹可，即係同禹可呢一個咁叻嘅人，佢有一個交往啦，同佢有一個來往，即係結識禹可呢一個人啦。咁我哋就會知道咧，禹可個地位係好崇高嘅，喺一啲讀書，特別係一啲讀書人嘅眼裏面咧，禹可呢個地位係好崇高嘅，仲要非一人添。非一人嘅意思即係唔止得一個讀書人係咁樣，好多讀書人都係會咁樣去撲住去結識禹可嘅。但係偏偏點樣咧？禹可呢個人獨口君如此，而呢隻字咧係解但是。喺文言文嚟講，呢個而係解但是啊。咁當然佢仲有好多唔同嘅用法啦，但係呢個位係解但是啊。口呢隻字咧係解重視。君係邊個咧？如果你睇翻上面嘅話，我哋會知道咧，君咧係燭啦，因為王子有叫燭做君，所以後面全部都係叫君，全部都係叫燭做君。所以就係話禹可呢個人對燭咧係好重視，好特別去厚愛呢一種燭嘅。點解咧？因為佢疏簡抗勁啦，即係佢好能夠去抵禦到外在嘅風雪啊，嗰啲咁嘅傷害打擊咁樣啦。同時咧，佢係點啊？雖然佢係無聲色臭味可以逾越人嘅眼耳口鼻，即係咩意思啊？佢係唔會好，即係佢唔識唱歌，唔會有音樂啦，亦都唔會好似花咁樣有特別嘅芬芳去滿足人嘅嗅覺啦。
又唔係特別好睇啦，即係唔會話生好多花出嚟特別好睇啦。但係點樣咧？依然係受到雨海嘅咁中意、咁厚重、咁厚愛、咁重視佢，就係因為君有比其他植物比較特別賢能嘅地方。跟住後面呢句就係一個重點啦。世之能寒傲人者，寒呢個字係解冷啦，係咪？傲火字邊，我哋就算唔知個傲字單拆出嚟睇咩意思，見到火字邊都知一定係暖啦。人者就講緊人嘅心。OK， 有乜嘢世界上有啲乜嘢係可以冷暖到人嘅內心咧？就係可能一啲際遇上面嘅嘢啦，甚至係話外在嘅威勢脅迫啦。你會發覺同我哋讀過一篇文好似，就係咩咧？《岳陽樓記》。《岳陽樓記》啲古人又係啦，佢不以物喜，不以己悲，或者嗰啲天下騷人喺嗰座岳陽樓上面，佢會因為自己嘅際遇，因為自己，sorry 啊，因為自己嘅際遇，因為自己嘅一啲開心唔開心嘅嘢，或者因為嗰個外在嘅景觀靚或者唔靚，而影響到佢自己內心嘅一種喜樂。咁就係講緊世人都係咁樣啦。但係其實呢一啲冷暖人心嘅嘢，係唔會好似雪霜風雨咁切膚嘅喎。即係講緊咩啊？雪霜風雨係真係兜口兜面車落嚟咧，真係會痛噶嘛。而竹就係時時刻刻、每年每月都係企喺外一啲室外嘅地方，佢接受住呢啲雪霜風雨嘅打落嚟。但係佢有冇因此而屈就咧？竹係冇嘅，但係士人係會唔會咧？士人係會嘅。先不先不先係少咁解啊嘛，但係不咧又變成咗一個雙重否定咯，即係話士人係多數都會嘅，多數係會因為呢啲嘢而因戚，因係開心啦，戚係唔開心啦，而喪係失去啊嘛，其所守守係咩啊？佢本身士人一啲古代嘅讀書人有好多嘢需要堅守啊嘛，例如係一啲節操啦，一啲品德啦。往往就係會因為呢啲冷暖人心嘅際遇或者威勢而迫使佢哋係失去咗佢哋原本需要堅守嘅節操同埋品德。好多人都係會咁樣。呢一個就係呢一段嘅意思。咁我哋可以歸納到呢一段係講緊人嘅。而下面嗰段咧，第一段劈頭第一句就係話以植物而言，咁成篇文都係圍繞住竹啦，所以下面嗰段咧係講竹嘅。咁個結構好分明啦，一段係講人，一段係講竹嘅。四時之變亦大矣。四時之變就係即係講緊四季春夏秋冬嘅變化，即係冬天你會落大雪啦，你夏天你又會好炎熱啦。但係呢啲情況下，竹會唔會因為呢啲嘢而屈就咧？唔會嘅，竹獨不顧嘅，即係呢啲竹咧係唔會去因為呢一啲咁嘅四季嘅變化咧係去改變嘅。雖微雨可，微呢隻字咧，又可以睇翻《岳陽樓記》最後嗰句：微斯人吾誰與歸？即係冇咗呢啲古人人，我應該跟隨邊一個咧？呢一句個微係解沒有啊嘛，所以呢度都係解沒有。好多時候，考評局出嘅文言文咧，好似有啲字好深咁樣啦。但係其實如果我哋讀熟12篇範文嘅話咧，其實多數都可以運用翻落去，就唔會話真係完全睇唔明嘅。沒有雨可呢個人，天下其孰不言之？呢個孰又係啦，又係出現過喺範文啦，係解誰啦？成句意思就係，即使係冇咗雨可呢一個人，天下間都係冇邊個會話竹係唔賢能嘅。即係而家係講緊竹係喺人嘅心目中咧，係客觀上都係好賢能嘅啦，大家都會中意佢啦，唔係淨係得雨可嘅啫。但係唯獨是係雨可咧，能夠點咧？得君之心，知佢有幾賢能，即係雨可最了解佢嘅啫。然之後呢度雍容談笑，雍容談笑嘅意思咧，即係佢好 chill 嘅。OK，佢係笑住嘻嘻哈哈咁樣，揮灑講到揮灑咧，就一定係同筆墨有關啦。揮灑一定同筆墨有關啦。
所以佢一係就畫畫，一係就寫字嘅。奮迅即係好快啦，而進軍之德即係淋漓盡致咁樣去表達到竹嘅德行，佢嘅品德，佢幾咁有品格。志壯夫老之容，我哋啱啱講過，佢揮灑筆墨啊嘛，即係佢呢度係講緊佢嘅作品入面嘅咯。佢嘅作品係畫作 ，OK， 佢嘅畫作入面，首先會有志壯夫老之容，波折謙讓之勢，呢度係一個對偶嚟嘅，咁所以呢度係畫作一啦，我哋當佢係畫作一先啦，陣間會有用嘅，呢度畫作一啦。之後嗱，呢度係同我哋第二題要答嗰題有關係啦。風雪凌厲以觀其粗，艾石甩咳以致其節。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平時廣東話話為嗰笪地好甩甩咳咳喎，咁其實就係呢個甩咳。咁甩咳係咩意思咧？睇下面就知啦。一個山勢好高聳、險峻不平嘅樣子，都係一個好危險嘅地方咧，佢依然係可以保持佢嘅節。節係乜嘢啊？節操咯，要識得配咯，即係節呢隻字喺文言文多數都係講緊節操呢樣嘢嘅。呢個係畫作二啦，再落德智帥茂而不驕，不得志水脊而不辱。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對偶啦。咁所以我哋畫作三啦。德智對於人嘅德智當然係講成功啦、順境啦，但係對於竹嘅德智係乜嘢咧？可能就係一個氣候好適宜啦，好啱佢去成長嘅一個天氣、一個氣候啦，就會點啊？好茂盛，但係唔驕。驕對於竹嘅驕係咩咧？對於人嘅驕當然係驕傲啦，可能賺到錢就攞啲錢嚟揈啦。但係對於竹佢唔會攞錢嚟揈噶嘛，所以佢係咩咧？驕橫。驕橫即係咩咧？打橫嚟生嗱。如果你上 Google 揾個竹林嘅話咧，竹一定係咁樣生噶嘛。佢就算營養再好咧，佢都係唔會咁樣生噶嘛。係啦，佢唔會咁樣生噶嘛，佢都唔打橫嚟生噶嘛。咁呢個就係讚緊竹咧，唔驕橫嗰種品格啦。就算不得志都好，不得志即係咩啊？可能嗰個環境冇咁好啦，特別係冬天嘅時候，可能個氣候唔係咁適宜植物去生長啦。但係都會點咧？水脊而不辱。辱對於人嘅辱係咩啊？鞠躬啊嘛，即係咁樣噶嘛。唔識話啊，鞠躬啦咁樣，即係對於人嘅嚟講，咁樣係為之辱啊嘛。所以竹咧，佢一樣係唔會咁樣折嘅。你好少見到，即係除非佢真係俾人劈咗啦。如果唔係咧，佢係唔會咁樣 L 七字形咁樣生噶嘛，唔會咁樣屈辱落嚟噶嘛。但係佢係會縮隻嘅，即係佢講緊可能佢啲葉會變黃啦，生得冇咁茂盛啦，但係佢始終都係唔會彎腰嘅。OK， 呢個畫隻三啦。OK， 最後啦，群居不以獨立不懼。要畫作四，群居不以，即係啱啱講過啦，竹係咁樣生噶嘛，唔會互相依賴住黐住嚟生噶嘛。其次就係獨立不懼啦，獨立不懼意思係咩？佢自己孤獨咁樣去生長嘅時候咧，佢都唔會懼怕，佢都係依然保持佢勇氣嘅。點樣邊度見到啊？崖石落確，崖石甩咳以致其節就係咯。佢喺一個咁危險嘅地方，依然可以保持佢節操，就可以見到佢幾咁有勇氣咯，幾咁唔懼怕呢件事啦。跟住最後啦，收尾就係如何之於君。就係話得其情而盡其性，即係話完全好清楚嘅性情啦。如雖不足以知君，即係話如呢個同唔係一樣意思啦，即係我咁解啦。我雖然咧冇話如何你咁清楚咁了解竹呢一種植物，但係咧我都希望咧可以跟從如何去將君嘅即係竹嘅昆弟子孫屬族屬朋友之象，象就會知道會係咩啊？畫像啦，係咪？但係前面咩昆弟子孫啊呢啲嘢咧，其實真係講緊竹嘅其他嘅畫像咁解啫，即係佢講到好誇張咁，但係其實就係話緊竹嘅唔同形態嘅一啲畫像咁解嘅啫。佢藏喺吳室嗰度收藏，即係佢都係幾中意竹呢一樣嘢嘅。佢希望可以收藏喺佢自己間屋嗰度。如果你了解蘇軾嘅話咧，你會知道佢係一個好窮嘅人嚟嘅，但係佢咁窮咧，都係希望可以將竹收藏喺自己嗰間屋嗰度，即係佢將竹嘅畫像收藏喺自己間屋度，就可以見到佢幾咁重視、咁中意竹呢一樣嘢。就咁，咁我哋翻返嚟呢度啦。風雪凌厲以觀其粗。咁首先咧，我哋可以排除一啲答案嘅，揾咗邊兩個係好接近嘅答案先啦。咁當然就係擺動嘅樣子同埋挺直嘅樣子啦。咁但係我唔係話佢哋兩個好似就一定係交叉，但係點解我話佢哋兩個有問題咧？
因為其實姿態呢個答案咧係已經 cover 晒呢兩個答案噶啦。因為無論你擺動定係挺直，你都係屬於姿態嚟噶嘛。咁所以我冇可能我答一個答案就等於我答咗兩個答案噶嘛。所以 D 一定係唔會係嘅。OK，其次就係啱啱講過做呢啲題目，最緊要就係留意成句個結構啦。呢個就係考評局嘅陰招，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唔會俾埋後面嗰句你噶，佢淨係問你呢一句個粗字啫嘛。但係後面嗰一句咧，佢係冇提你去睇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係需要去睇埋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只要睇埋後面嗰一句，就會知道呢一個嘅答案係乜嘢。因為佢係一個對偶嚟噶嘛。我哋只要揾翻佢對咗乜嘢，我哋就會知佢個詞性係乜嘢。你睇翻前面粗啦，suppose 係要對節嘅，咁節會係節操啦。咁所以粗咧一定係同節操啦、品德啦、品格啦呢啲咁比較抽象嘅嘢咧係有關嘅。咁呢度只有一個啦，就係操守啦，所以答案都係 C 嘅。如果有問題係可以喺個留言度問，有冇人有問題啊？冇問題，我繼續。OK，然之後到手法問題啦。手法可以見到凸顯，咁凸顯係代表咗啲乜嘢咧？通常凸顯咧，通常啊，即係你當七成情況下啦，都係問嘅，都係關襯托事嘅。凸顯一樣嘢，你就要透過襯托先去凸顯到噶嘛，或者對比啦。OK 就係話啦，而家有乜嘢寫作手法去凸顯到竹嘅品格？嗱，我哋當暫時我哋一時之間諗唔到竹有咩品格先啦，去碌落少少。你會見到後面嗰題，文中如何透過畫作展示咗竹嘅何種品德？嗱，你會見到品德同品格好似，咁其實當然就係同一樣嘢嚟啦。我哋上面一時之間醒唔起品格可以喺邊度揾到，下面嗰題就偏偏提咗我哋，原來品格咧可以喺畫作嗰度睇到喎。咁即係我哋啱啱提嗰個1號畫、2號畫、3號畫、4號畫入面咧，係會提到我哋竹嘅品格係點樣嘅。咁當然4幅畫，即係四個畫嘅句子都會提到我哋都會提及到竹嘅品格啦。但係邊一個最就手、最容易寫咧，就揀嗰個。咁呢度睇分做人啦，2分。咁呢度講咗畫作啊嘛，所以畫作1分，品德1分。咁第1分嚟自畫作嘅。咁自然就會係語譯幅畫作啦。咁呢度4幅畫，邊個最直接提及到操守或者提及到品德咧？咁好自然而然咧，就會係第2號畫嘅。點解要揀2號畫啊？一嚟，我哋前面 MC 提咗你呢一隻字係解操守啦嘛，咁即係我哋有一個絕對正確嘅語譯啦。二嚟就係如果呢篇文俾咗個語譯你，即係我成篇文咁多字，點解我唔譯？我偏偏就係譯落確俾你，淨係譯甩級俾你咧？因為我就係想話你聽，我哋之後答題目要用啊嘛。所以佢既然咁多提示咧，就冇理由唔用呢一句啦。即係風雪凌厲以觀其粗，睚石甩級以治其節呢一句。咁多提示情況下咧，即係樣樣嘢都指向我哋係要用呢一句噶啦。咁你就譯呢句啦。風雪乜乜乜嗰句語譯嘅啫，唔太難。咁我唔寫啦。即係風雪凌厲嘅情況下，我哋就可以觀察到佢嘅操守。睚石險峻不平嘅情況下，我哋就可以觀察到佢幾有節操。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就要寫個品德啊嘛，係咪？咁節操同埋操守其實唔可以直接話喺個品德，係太籠統啦嘛。你太模糊嘅話咧，有機會唔俾分你嘅。如果佢係 mark 得好嚴謹嘅話，咁我哋要點樣轉化做一個品德咧？我哋睇下啦。後面嗰個會易啲講咗先啦。睚石落殼喎，睚石甩級喎，一個咁危險高聳，即係危險啦。咁危險嘅地方之下，佢都依然可以保持住佢嘅節操，唔會嚇到賴屎。所以我哋可以推斷到佢係一個勇敢嘅品格啦。前面風雪凌厲，風雪凌厲即係外面有咁多嘅傷害，對佢有咁多嘅風吹雨打、行雷落雪閃電咩都好，佢依然係保持佢嘅操守，即係佢咩咧？啱啱講過不辱啊嘛，
即係唔係生唔到仔嗰隻不育喎，佢係唔會受到唔會受到侮辱，唔會受到恥辱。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嘅操守啊嘛。無論面對幾多風吹雨打都好，佢都係唔會去受到侮辱。所以我哋可以體現到佢係咩啊？堅韌咯，人都可以用堅韌嘅，即係話佢無論面對幾困難幾多嘢都好，佢都係唔會去屈服噶啦。咁呢個就係佢嘅堅韌，咁就答到2分啦。然之後好啦，我哋而家揸住呢2個足嘅品德咧，上去答呢一題都係有關品德嘅題目啦。哦，佢3分，即係我哋仲有第3分。咁第3分好自然就會係講緊足嘅品格啦。佢抄咗落去先啦。我哋已經知道佢係堅韌同埋勇敢啦嘛。OK，咁然之後就係用咗咩手法？咁我哋就要喺呢篇文嗰度揾有乜嘢同足嘅品格係相反嘅？有冇邊一個角色？有冇邊一個人係唔堅韌同埋唔勇敢嘅咧？咁成篇文啱啱講過，下面嗰度係講足啊嘛，上面嗰度係講人啊嘛。咁佢好明顯就係攞人去對比或者去襯托足啦。咁呢一段啊，即係話啲士人多數都係會因為外在嘅威勢或者際遇而去失去佢哋嘅操守，失去佢哋嘅節操，失去佢哋嘅品格。咁呢一個咁嘅唔叻嘅行為咧，就係攞嚟反襯叻嘅足啦，係咪？唔叻襯托叻嘅叫反襯，叻襯托更叻嘅叫正襯。咁呢個係唔叻襯托叻啊嘛，咁呢個就係反襯。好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好明顯就係攞嚟形容下點樣做咗反襯啊，就係講士人嘅情況係點樣啦。佢係點樣啊？就係受外在嘅影響。咁當然你哋如果做長題目嘅時候寫得清楚啲係咩外在嘅影響啊，即係寫埋咩際遇啊咁樣嗰啲，就係影響咗心態。咁你都要寫清楚啲點樣影響心態啊？心態啊，就係可能會喜啦，會哀啦，會怒啦，或會樂啦咁樣嗰啲。然之後就係會失去操守。OK，就攞呢個現象去反襯出足係唔會因為呢一啲情況而去受侮辱嘅，又會保持佢哋堅韌同埋勇敢嘅。咁我哋完成咗呢一版啦，再落。咁呢兩題相當之簡單啦。啱啱講過呢一個係最尾嗰段啊嘛。蘇軾希望去收藏好多足相關嘅畫像。咁後面嗰句可能會有人質疑啦，喂，但係佢冇一句直接話佢係對足好特別喜愛喎，即係佢冇話啊，我真係好中意足喎咁樣。咁會唔會係錯誤咧？咁但係其實我哋從佢嘅動作已經可以判斷到，因為佢咩啊？佢係將即使佢屋企唔係好窮，即使你會見到，喂，即使佢屋企好窮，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即使佢自己真係都唔係好了解足，但係都希望去收藏咁多個有關足嘅畫像啦。再加上藏呢隻字收藏啊嘛，你只有好中意一樣嘢，你先會收藏噶嘛。你唔中意嘅話，你劈咗佢劈都劈唔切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可以了解到咧，可以推斷到咧，應該係話，你可以推斷到咧，佢點都係中意足噶啦，所以正確嘅呢個係。然之後後面呢個都好簡單啦，嚴肅莊重，畫足嘅時候嚴肅莊重喎。望一望前面，雍容談笑嘅情況下，雍容談笑係好 chill 笑住噶嘛，所以一定唔會係嚴肅莊重啦。所以呢個係錯。如果冇問題就繼續落。OK，咁呢個歸納嘅題目啦，然之後就望一望條題目先，就係話我哋要用足嘅特性去講人嘅品德。你要知道兩樣嘢係好唔同嘅。我陣間會講個例子，點解好唔同咧？咁首先睇完呢啲表，就係睇佢個 model answer 先啦。佢個 model answer，原來呢一邊係要寫一個原文落去嘅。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去我哋自己去歸納下，佢解釋咗一個點樣嘅品德出嚟。咁抄嘅情況下就係睇下德字後面嗰句係咩啦，就係睇下先呢度嗱，不得志就點點點點點，快抄啦，要抄到個玉字啦，跟住然之後下面
睇一睇佢嗰個品德係關於咩事先？關於群居同埋獨立啊嘛，即係嗰句咩群居不以獨立不懼啊嘛。抄到句嘢，好啦，我哋抄完原文攞實嗰2分先啦，然之後再睇人嘅品德係點樣咧。嗱，點解我會話一定要留意個 model answer 而唔係亂咁寫落去咧？因為個 model answer 咧係提咗我哋個答題 pattern 嘅。首先就係嗱，呢一句係群居不以逗號獨立不懼啊嘛，咁所以佢呢個咧個 pattern 都係咁樣啦。咁呢個好明顯嘅事嚟嘅，多講呢個。咁第二樣嘢就係咩咧？你會見到嗱，群居佢話不以喎，獨立佢話不懼喎，但係佢個答案咧有冇個不字咧？佢係咪話群居嘅時候能夠唔依賴，然之後獨立嘅時候能夠唔恐懼咧？唔係喎，佢係直接將個以字轉化咗做堅定立場，將個懼字轉化咗做保持勇氣。所以我哋答呢啲題目嘅情況下，都係要避開用個不字啦。OK， 咁我哋就睇一睇德字，啱啱講過，對於竹嘅德字就係環境好適合啦，個環境氣候好適合佢生長啦。但對於人嚟講，唔會話個氣候好適合人去生長噶嘛，所以咧應該係順境嘅。對於人嘅德字係順境啦，或者成功啦，係咪？咁然之後點啊？腰嗱，呢個就係話點解竹嘅特性同人嘅品德差好遠？你唔可以直接語譯就寫落去。對竹嚟講，佢嘅驕係驕橫啊嘛，但係你唔會話個人驕橫噶嘛，你唔會話個人一成功就打橫嚟生噶嘛，所以你應該係話人嘅驕係咩啊？驕傲啊嘛。但係問題又嚟啦，我哋唔可以用不，即係我哋唔可以話人喺成功嘅時候不驕傲咁樣就算，應該係話咩咧？應該係將驕傲嘅相反係乜嘢啊？係謙虛啊嘛，或者謙遜啦。寫錯字。咁所以應該係話咧，保持謙虛啦，或者保持謙遜啦。OK，我哋要跟翻佢個 pattern， 然之後再落不得志就乜乜乜乜辱啊嘛。OK，咁然之後上面順境，下面就自然係逆境啦，或者遇到困難嘅時候啦。然之後點咧？個辱啱啱講過，即係鞠躬嗰單嘢啊嘛。啲竹就算受到侮辱都好，佢都係唔會咁樣屈落嚟噶嘛。前面講過啦，堅韌啊，咁樣即係咪？咁堅韌其實係可以擺落人上面嘅，即係你可以話一個人受盡咁多困難，都係冇放棄，依然係保持佢自己嘅品格，咁就係一個好堅韌啦。咁所以保持堅韌都啱嘅。呢個就特別啲啦，竹同埋人都可以共用嘅，但係驕橫就唔係竹同埋人可以共用啦。Sorry，最後講埋呢題就講出師表。咁呢一個係比較特別嘅一題啦，就係參考咗2019年 DSE 最後嗰一題咧，就係話要融合一個範文嘅概念啦，然之後同埋呢一篇文嘅概念咧，去 mix up 一齊，然之後就去答。咁我哋最主要就係要學識佢成個比分位係點樣嘅啫。因為佢應該都唔會出翻一模一樣嘅嘢噶啦，所以就都要大概知道佢個比分位係點樣就 OK。咁呢一度你見佢後面咧，就會見到2019嗰條題目係點樣啦。2019嗰條題目問咩咧？就話海鷗啊，呢篇嘢咧話好有寓意啊咁樣。我哋唔需要知道海鷗講咩啊，純粹知道個得分位係點樣就 OK 啦。然之後咧就話啊，同君子求諸己或者係無用之用個思想好近喎。咁然之後就要講咗相通之處。咁咧就攞其中一個 model answer 嚟講啦，就去睇下佢嗰4分係點樣俾出嚟嘅。咁無用之用就係話然之後就係話而家兩篇文都係唔贊成人將生命陷落於呢個相對主義。咩叫相對主義啊？即係有用冇用嗰啲啦。海鷗嗰篇嘢邊度講咗呢個，我哋唔需要知啦。咁但係我哋知道一開頭就要講得出佢嘅共通點啦。咁呢度會係第一個比分位啦。再落
就係話海鷗呢篇嘢，係講乜，即係就係話呢篇嘢，篇引文係點樣去帶到呢一個概念出嚟咧？然之後最後就係話呢篇範文點樣帶到呢個概念出嚟咧？所以呢度提咗你三步啦。首先就係解釋咗一個共通點啦，然之後就係篇引文點樣帶出個思想啦。個做法就係一個好簡單嘅語，加少少解釋啦。然之後第三步就係講範文個思想係點樣體現到呢一個嘢出嚟啦。就咁樣。咁你話喂，我寫得3個 point，點解滿分係4分咧？因為第4分會係入品嘅。佢其實唔係第4分係入品，應該成條題目都係入品嘅。但係如果你三 part 都寫得圓滿嘅話咧，就會攞到4分咯。咁樣，咁我哋都照跟翻佢個 pattern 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共通點啦，第二樣嘢就係寫足點樣去帶到呢個概念出嚟啦。第三樣嘢就係寫岳陽樓記係點樣帶到呢個概念出嚟啦。OK， 咁然之後共通點係乜嘢啊？啱啱講過呢一個啊嘛，呢一個係遷客蘇人先至會受到際遇同埋威勢脅迫而影響佢哋自己內心嘅操守啊嘛。咁相反咧，如果士人係代表住岳陽樓記入面遷客蘇人嘅角色，咁足係代表岳陽樓記嘅咩角色啊？其實就係古人人咯。所以古人人同埋足有咩共通點啊？就係佢哋都係唔會受到外在事物嘅改變而影響內心嘅諗法咯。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超脫嘅咩咧？咁你要諗超脫嘅心態啊，定係精神咧？咁你睇翻嗰條題目嘅字眼嘅啫。佢呢度用精神。OK，呢度用精神嘅話咧，即係話條題目唔係，即係呢個答案就會係不因外在事物而改變內心嘅超脫精神啊。OK， 然之後到足，咁足係點樣啦？咁就好簡單嘅語譯譯咗呢一句，然之後再講少少嘢，即係點樣做到㗎？然之後就係話原來佢咁樣好堅韌嘅，點，唔太難嘅呢一個。咁最後一個咧就有 tricky 位啦。個 tricky 位係咩咧？因為佢呢一句咧其實係冇提及過古人人嘅，但係如果你係有讀過呢一篇嘢，你就會知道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嘅咧係古人人，而唔係遷客蘇人啊嘛。所以你個語譯咧，你必須要提及古人人嘅。如果唔係，佢會覺得你對你嗰篇範文根本都唔熟悉，佢就唔會想俾嗰一分你噶啦。咁古人人係點啊？好超脫咯。咁然之後最後就加一個小總結就 OK 啦。好，咁俾少少時間你哋抄下，咁跟住就差唔多咯。出師表嗰度去到18分，都差唔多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揭到最後嘅話咧，如果之後繼續補嘅話，咁一啲重點嘅文章我係會提供個篇文有咩特別嘅虛詞啦，同埋文言句式啦，同埋一啲常見嘅意象嘅。咁不如快講啦。例如話呢個夷字同埋呢個以字嘅，啱啱都有特別提過啦。個夷字就係解但是啦、卻啦、然而啦，即係呢一句。例如話天下間表面上係畏懼敬畏，但係心裏面唔服。OK， 然之後以會係介詞啦，見到個以字就會知道後面應該會有跟住個目的啦。即係例如話以求交於與可者，即係話希望可以同與可有結交啦。然之後文言句式有咩特別咧？例如話呢一個先筆嘅句式啦，即係先筆其實真係多數咁解，即係多數咁解啦。咁見到先筆就唔好撈亂，以為冇啦。咁其他自己睇啦，成份嘢派咗俾你。咁然之後就係常見嘅意象啦，叫歲寒三友啦。通常提及到呢3種植物咧，都係一定係讚嗰種品德嗰啲嘢噶啦。咁首先會有松啦，然之後竹啦，同埋梅。咁呢篇嘢講竹，咁我特別講一講竹咁解嘅啫。竹有咩特點咧？
中空外直嘅。咩叫中空外直咧？如果你劈開支竹嘅話咧，呢度係空心噶嘛，呢度係空心噶嘛。咁所以係攞嚟話咩啊？話人謙虛嘅，係象徵謙虛嘅呢一個行為，即係你係好虛心學習咁樣啦。虛心有節啦，有節即係講緊竹係一格格噶嘛，係咪？然之後節節高升，即係人往高處望啲 friend 啊，淨係會向上嘅啫，唔會咁樣屈落嚟嘅。剛直不阿即係話好正直嘅。講到竹咧，一定係同咩有關咧？氣節有關噶啦。咁蘇軾呢個人咧，其實係真係好中意竹嘅。佢曾經講過一句：寧可食無肉，不可居無竹。即係話寧願唔食肉都好咧，屋企都一定要種支竹噶啦。咁就可以體現到佢好中意竹啦。其他兩個有時間自己再睇啦。然之後而家就貼一貼呢個出師表，你哋應該都有呢份嘢。咁我都相信2026年 DSE 應該點都係會考出師表噶啦，因為佢對上一次考係2018年噶啦。OK 就係考咗呢幾樣嘢，即係長題目啦。佢當然之後後面有出少少字詞句解嗰啲啦，但係嗰啲係好少分啦。但係長題目嘅話，2018年出過，咁都隔咗好耐噶啦。咁當時考過啲乜嘢咧？呢幾個啦，個油脂費位董運啦，大家都記得啦，即係喺宮中營中有啲咩好處嗰啲。咁呢個可以略讀，唔係唔讀啊，有機會出翻嘅嚇，略讀啦。然之後就係呢一個行文特色啦，佢問及到有啲咩流露個人感情啊、忠君愛國啊、情理兼備呢啲。咁但係因為佢包好多嘢，問得好籠統咧，佢係好大機會喺入面抽啲概念出嚟再問過嘅。咁之後仲有呢度有一題 MC 啦，咁呢個唔講啦。咁之後呢個係我認為有機會會出啲咩題目啦，咁但係都係不負責任嘅。但係我覺得有大機會出啫。咁首先就係呢個君臣語父子語啦，咁呢一個係好多學校都會當秘笈咁樣不斷咁樣講噶啦，咁我覺得其實佢始終都要出一出噶啦。咁君臣語父子語係咩啊？父子語咪就會係一啲可能宜啦，同埋不宜啦。然之後君臣語可能就係如以為乜乜乜啊咁樣嗰啲，咁如以為乜乜乜咪就係自謙噶咯。咁然之後呢幾個可能咩誠懇啦、丁力啦咁樣，呢啲字眼我之後就會繼續，即係如果你繼續補嘅話，我係會俾到一份出師表嘅 notes 你哋咧，係有晒俾你背噶啦，咁就一定會答到呢啲題目嘅。咁純粹就係要識得咩自謙啊、誠懇勸諫啊、誠懇叮嚀啊，跟住有啲咩好處啊呢啲再背過啦。咁呢啲就，然之後下一個就係會借古鑑今啦，我覺得好大機會會出嘅，即係嗰個對比嘅手法講緊。先漢之所以興隆，後漢之所以傾渠，呢兩個對比，帶出咗啲咩重點咧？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呢個係咩手法咧？嗰啲大家都要識嘅，因為呢個係手法嘢，範文好成日問嘅，即係問完內容就會走去問手法噶啦。咁然之後提及先帝嘅目的啦，如果你有數過咧，佢係講過13次嘅。咁點解佢要提13次先帝咧？咁當然有原因啦。咁係啊，有得背嘅，唔喺度講啦，太長啦嗰個。然之後其他修辭手法啦，我特別抽咗兩個出嚟，因為呢個比較深少少。路遁係咩咧？呢個我哋陣間有一題會做嘅，所以呢個唔講。臣本布衣，咁呢個用咗咩手法咧？布衣其實用咗借代啦。咁借代係有個口訣嘅，局部代替全部，即係咩啊？攞咗佢一個特徵去代替佢全部。布衣係邊個嘅特徵啊？平民百姓嘅特徵啦。呢個係個百姓啦。即係佢想講咩啊？自己本身只不過係一個好窮嘅百姓嚟嘅，着住一啲爛衫爛布嘅啫。但係咧，受到先帝三顧草廬之後咧，就受到好重視啦，就為先帝效勞啦，咁樣嗰啲。跟住最後，全文主次結構係好嚴謹嘅。呢個如果問嘅話咧，都問得幾深嘅。咁都係有得背嘅。下面已經幫你拆咗噶啦。全文分咩主次結構啊？就係呢4個結構咯。咁後面就。我估佢應該 send 多埋後面嗰啲俾你，你可以望一望嘅。咁嗰份屋紙未完成啦，咁我整好之後，如果你個補堂就有得睇啦，咁就係咯，容易背嘅。咁然之後咧，最後就係睇下先，呢個出師表小練習，咁就會一齊做埋呢一個咧，跟住就落堂噶啦。你哋望一望條題目先可以。好，當你望完啦，就係問呢個修辭手法啦。
問修辭手法，然之後就用自己文句加以說明。喂，好似得兩樣嘢啫喎，咁但係佢攞3分喎，咁緊要照寫住先啦。第一分一定關條手法事，答啱咗先有分啦。然之後第二、第三分嚟自咩咧？咁呢一個其實我哋可以自己喺腦裏面拆開咧。佢一樣嘢係問 how，一樣嘢係問 why 嘅。咁 how 係咩啊？即係如何做到呢件事啦？佢如何用咗呢個手法？第三樣嘢咧就係目的，點解佢要用呢個手法？嗱，另外一樣嘢講漏咗就係話咧，呢啲範文嘅題目咧，佢俾分係好均真嘅，3分就3個 point， 4分就4個 point 嘅啦，唔會好似即係比較少，好似後面嗰啲閱讀理解咁樣咧，係會即係入品嘅，比較少啦，即係我個意思就係，但係唔係話冇啦，即係唔好話有啲個別例子，跟住又話我咩咩咩咁樣啦，咁但係多數都係3分就3個 point 噶啦。咁點樣嚟嘅咧？咁啱啱講過，勞頓係乜嘢咧？勞頓係會係一個比喻啦。咁一個咩比喻咧？一個借喻嚟嘅。點解會睇到佢係一個借喻啊？佢冇語詞啊嘛，即係佢冇話像啊、若啊、乜乜乜乜咁樣嗰啲啊嘛，係咪？咁勞係乜嘢咧？勞，我哋讀過勸學嘅話咧，就好似係駑馬啦。駑馬即係一隻比較渣嘅馬啦，我唔寫渣馬啦，咁叫劣馬啦，係咪？跟住頓，頓係咩嚟咧？一把刀，如果我哋話佢好鈍嘅話，即係佢唔鋒利啦，咁就係不鋒利啦。O.K. 咁我哋已經答到手法同埋嗰個how啦，咁最後到目的啦。點解佢要咁樣寫先？其實就係攞嚟比喻咩啊？佢嘅愚鈍啊，或者叫做平庸嘅才能。因為佢同先帝講嘢，佢要講得謙虛少少，先至可以令到先帝肯聽佢講嘢噶嘛，即係降低個姿態少少。咁我哋可以加多一句啦，就係攞嚟自謙嘅。3分攞齊啦，唔難理解啦。咁然之後咧，到最後嗰一題啦。咁同最後一題，咁四分我哋都照寫四格落去先啦。咁第一樣嘢，揾晒佢問緊啲咩先？首先佢又問你手法啦，問你用意啦，問你好處，係咪？咁啊諗心諗死啦，又係4分，你又得3條問題，咁我點樣答4分咧？唔緊要啦，照寫住先啦。咁個手法，然之後最後嗰一定係好處啦，最後一條問題係好處㗎嘛，係咪？即係話咩啊？佢嗰個用意咧會係攝喺度嘅。咁用意咁其實咪真係同上面嗰個一樣咯。一個係要如何，一個係要目的咯。咁所以照拆嘅啫，就啱啱好4個 point 嘅，不用怕嘅。做得多就慣噶啦。咁我出嗰份屋試係會連好多題目嘅。O.K. 咁手法係咩啊？呢度啱啱睇咗前面嗰份屋試都知啦。咁呢個手法好明顯係用咗對比啦，係咪？佢攞先漢嘅興隆或者先漢用人嘅方法，去對比咗後漢嘅傾頹同埋佢用人嘅方法啊嘛。一個係親咗小人，一個係親咗賢臣啊嘛。咁所以呢個對比啦。嗱，提到一樣嘢就係對比後面咧，必定係跟一隻字嘅，就跟咩咧？跟強調嘅。用得對比，佢一定係想強調一樣嘢嘅。O.K. 咁然之後如何做咗呢件事？啱啱講過啦，佢呢度係一個歸納咗先啦，唔好寫晒全部嘢落去。歸納咗呢個係乜嘢咧？用人嘅情況啊嘛，一個用得叻，一個用得唔叻。然之後後面一個係興隆，一個係傾頹，係咪？咁呢一個係一個國勢嚟噶嘛？國勢即係一個國家叻或者唔叻，興隆或者興隆昌盛或者係傾頹咁樣，係咪？咁所以就係話佢係透過對比咗先漢後漢用人優劣，即係一個用叻人，一個用唔叻人啊嘛，對於國勢嘅影響。咁當然我而家 point form 咁寫，我寫一段啦，你哋可以再加多少少，例如話哦，一個係興嘅，一個係衰嘅，咁再講多少少。O.K. 咁然之後再落目的咯，點解佢要咁樣做先？啱啱講過要強調啊嘛，咁目的一定要用強調噶啦。強調咗啲乜嘢咧？
佢個重點一定係放喺親賢臣遠小人嗰度噶嘛，興隆同埋傾頹只不過係凸顯呢件事啫嘛，所以就係強調親小人親賢臣遠小人嘅一個重要性啦。咁我哋簡短嚟講，可以話叫親賢遠靈啊。OK，到最後咯，呢一個呢一件事係一個史實嚟噶嘛？點解佢用一個史實唔憑空作一個例子出嚟啊？就係因為史實先係最強說服力噶嘛。曾經我哋以前嘅先帝，比先帝更加先嘅先帝，都係因為用咗小人而出咗事，咁後主你唔係重用小人啊？佢就係用呢一件事，用一個史實去答下後主啊嘛。所以我哋四隻字啊，叫以史為鑑，好處就係以史為鑑。以史為鑑可以點樣啊？可以增強說服力咯，小學生都識答啊呢個。OK，咁時間就啱啱好啦，你哋自己抄完就可以 quit 嘅啦，應該。啊，同埋講多樣嘢就係，我哋之後上堂嘅方式都會係 Zoom 嘅，咁方便大家喺屋企上堂咁樣啫，唔使啪啪撲撲。出嚟可以走啦，有問題可以開咪問乜都好啦。